上一次講寫字靚咧都緊要嘅，咁有啲人都分享翻同我講話啊，其實寫字都而家真係冇乜點用啦咁樣。我再講多個例子咧，回想起之前咧，好似畫畫咁樣啊。你諗下啦，我哋即係我畫畫，即係完全唔掂啊。咁啊會點樣畫畫咧？咁你畫個人咪畫個火柴人咯。咁呢個咪叫所謂嘅核突咯。但係其實你而家呢個年代，你仲使畫畫咩？你仲使用識用支筆畫畫咩？其實你都係用 AI gen 出嚟啊，或者你揾啲嘢砌砌貼貼咁樣。咁呢個都係一個新嘅轉變喎。咁你都唔會話你淨係識畫火柴人，所以你咧就唔掂啦，失敗者啦咁樣，咁都係咁解啫嘛。所以你唔會話一啲手字寫得核突嘅人係話佢唔合，話佢唔叻噶嘛。所以其實都呢個世代就唔係再咁樣去評價一個人叻與唔叻咯，因為你唔係藝術家，唔係文字藝術師啊，大佬。係啊，唔係嗰啲叫係啦，寫字毛筆大師。你話我係毛筆大師，咁我寫走字核突就話啫，咁我都係即係打份工，正常人一個，又唔係走去寫啲字好靚。咁畫畫都係，我畫畫都係純粹即係傳意啊，將個資訊話咗俾人聽。咁我係咯，畫得核突又有啲咩問題咧？